製作導演黃小姐，你好，可唔可以大聲少少啊？OK 嘅，係請講。係咁就講翻我哋喺1月尾嗰陣時啦，咁我哋成 crew 人咁就走去拍一啲有關一啲比較所謂比較喺香港比較猛鬼嘅地方嘅。哦，你自己係製作公司咁樣嘅？係啊。OK。咁樣就即係由譬如我哋就由鹿頸嗰邊一度出發啦，去即係經過八仙嶺啊，咁後尾就去到新娘潭。咁喺新娘潭嗰處咧，我哋拍完個 take，咁啊成群人諗住走，因為嗰陣時都凌晨4點幾噶啦。咁就一諗住走嗰陣時咧，咁個 cameraman 咁佢就即係攞住部機係拍街景嘅啫，諗住試一試部機，因為部機係買咗翻嚟係唔夠1個禮拜，大概4日到嘅啫。即係拍翻啲空鏡咁樣。係啊，拍翻啲空鏡。咁當其時咁就由新娘潭轉出去大埔嗰邊，咁就即係諗住走啦。咁就喺即係轉出去。唔夠即係2-3個燈位咁上緊，即係嗰啲咁嘅電燈柱位咧，就撞咗嘢咯。點樣咯？撞乜嘢？因為當其時2部車，我哋足足有10個人噶。咁就喺部車嗰處一路經過咧，係完全冇人冇剩咯。咁但係咧，就喺部機嗰處咧，係拍到一個由冇到有形成咗嘅靈體出現。你意思係咪即時睇翻 playback 噶啦已經？當其時因為我哋翻到公司嗰段時間咧，個個人都好攰，咁但係嗰個 cameraman 咁同我哋講就話，佢哋可能係即係佢可能拍到嘢。咁我哋自己成班人咁即係都開初以為佢講笑嘅啫。咁後尾即係隔咗一日，咁當 playback 嗰陣時先發覺係真係拍到嘢出嚟。拍到啲乜嘢出嚟？係由即係喺個路中心嗰處咧，就見到好似一陣白煙，係線狀嘅煙嚟嘅。咁因為我哋嗰陣時咧，如果係部車咧，因為佢係一直向前行緊，咁嗰個 cameraman 佢係玩緊搖鏡，係向左向右咁搖啦，係冇可能嗰條線咧係弧形咁樣向上升㗎。咁應該係點樣？你覺得會係即係打橫發咯，即係聽翻佢講。即係唔定㗎啦，應該係已經係唔定，但係即係當形成嗰陣時咧，係好明顯見到佢係由前面一條白線係弧形向上，去到最 last 嗰個 tick 係見到係直情成個人形㗎。人形哇！係點樣㗎？睇唔睇得清楚個人形？嗰個 cameraman 佢而家喺度啊！你等等啊！好，麻煩你。都喂，係你好，點稱呼啊？係啦，點稱呼我姓梅噶。梅生你好。當其時拍到點樣㗎？其實成個情況咧，其實我感覺到咧，佢係由冇自由嘅情況，即係由一陣輕煙慢慢形成一個人體咁。但係我哋喺鏡頭睇到咧，佢係一嚿白色嘅物體，但係咧就係好似人嘅相片反轉咗做陰片咁樣嘅。咁我哋咧曾幾何時喺剪接房咧將佢複做樣片睇，咁真正嘅睇到一個人樣存在咯。睇得好清楚啊！係好清楚，同埋某一份報章咧曾經攞嗰張相俾我哋睇，話喺嗰個同一地點係發生過一宗案件咯。咁有個人係喺度自殺嘅。咁我哋對翻喺個樣片複翻樣片出嚟嘅畫面度咧，佢係同嗰個相係好吻合嘅。你即係有冇五官咁樣㗎？點樣啊？有冇睇到五官㗎？其實係睇到㗎。哇！咁就係我哋複做樣片嘅時候咧，佢本身一複就變咗全部藍色㗎。咁就睇落去咧就始終得個形嘅啫。咁但係咧嗰個剪片嗰個咧同我就校咗呢個咖啡色同埋呢個淺啡色之後咧，就出咗成個輪廓出咗嚟，連眼耳口鼻都有埋。咁我哋就好本能地攞張相去對一對，係嗰個人咯。肯定㗎。咁成件事嘅過程咁就係之前有某一份報章又講過話，可能係光學作用，但係我哋就經過剪片再睇嘅時候咧，我相信個可信性好高咯。我想問你係咪俾翻嗰個所謂嘅報章雜誌嘅朋友啦，去鑑證翻㗎？已經係咁講。佢哋有鑑證過，但係佢哋係抱住中肯態度，就唔會咁直接講出嚟話係事實咯。咁但係就某一間嘅電台就係攞咗去俾一啲靈學嘅學嗰啲人睇咗，咁佢就係俾咗答覆我哋，佢係一個善良嘅幽靈咯。嗱，我想問先，我想問佢哋係咪話已經係出咗電視㗎啦？係呢一個未出，係呢個禮拜之內，佢上個禮拜嚟同我哋訪問，就係因為過年咁，佢就話唔方便。即新年，因為係咪？係啦，咁但係就我哋一路今年嘅呢個過年咧，係成 crew 人都覺得好驚咯。因為我哋本身係相信有個會有呢樣嘢存在，但係就唔相信會拍到佢出嚟咯。咁好多嘅圖片都係定鏡㗎。咁但係呢一次咧係由一
一個動態係由冇至到有形成咗，跟住係轉眼一個鏡頭就。咪咯，你即係無端端由一陣煙咁樣去變成一個人啊嘛。係啊。係咯，嗰個感覺係唔同。因為通常只係見到個影咁樣出現咗，就跟住可能會消失，但係唔會咁樣形成法啊。即係佢做俾你睇啊，特登。佢會係我哋都有咁嘅概念，因為當其時嘅司機咧就坐我隔離嗰個咧，我本身係好驚坐快車，咁我突然之間係未拍到呢個鏡頭之前，我已經係感覺到有種寒意，咁我咪叫開快啲，我好本能地叫開一開，即係突然之間係由呢個60半唔一聲就變到去咗120咯，咁但係我對住個鏡頭就抽入去嘅，有嚿咁嘅煙嘅物體抽入去啦，咁但係個司機翻嚟睇翻咧，佢就話覺得好似嗰個靈體係望住佢，咁。就同第二日咧，就係同某間報館人再去錄製嘅過程之中咧，就我哋翻去廠嘅時候，就佢喺路中心突然之間係貼住60，但係架車去俾油去唔到，逆收油亦都唔得，咁慢慢拍埋一邊停低，就完全架車係死咗火咯。哦，點解會咁樣咧嚇？你覺得係點解？係咯。跟住就嗰晚咧，呢個司機就發夢話夢到有個，佢形容翻出嚟嗰個人嘅樣咧，係同後期某一份報章寄 set 翻過嚟一張相咧，係完全一樣嘅，形容出嚟個畫面，話嗰個人話多謝佢幫咗佢咁樣咯。哎呀！嗰個人？嗰個咩人啊？你意思係邊個人啊？同即係我哋拍到嗰個朋友啦。哦，即係你知靈體啊？其實我哋本身都會相信呢樣，但係我唔驚。點解會多謝佢咧？係啊，關咩事先多謝佢咧？你覺得？因為係我哋查翻份報章講過，佢係喺嗰區住嘅。係。咁樣咯，咁佢就喺新娘潭嗰度自己了結生命咁，但係就佢可能係翻唔到去咯，所以當其時嘅反應係好驚咯，佢直頭係嚇到喊咗出嚟嘅。哇！喂，好啦，咁而家個情況咧就話你交咗俾即係某個電視台去處理啦，咁而佢嘅答案咧亦都係俾咗一啲專業人士去研究啦，係啦，就話一個友善嘅靈體係嘛？係。佢從咩嘅態度或者係用咩方法？佢未直接覆佢會喺電視台上面講，就會中肯態度，唔敢確定佢係咪咯。咁但係就私底下同我哋講，佢係一個已經確定咗佢係一個靈體，係好善良嘅咯。只係希望我哋或者我哋幫佢，或者佢想幫我哋咁樣咯。但係就係想知道咧，佢點樣可以用咩方法肯定佢係善良嘅靈體？而去揾你哋去幫佢啊？由嗰篇嘅呢個朋友應該係離開之前咧，佢係有個經歷就係。我哋睇翻個新聞可能會係吻合咯，就係佢係做地盤嘅，咁就接咗單工程，因為出唔到糧俾伙計，咁佢就寧願去借內疚咁樣去借貴利，就幫佢出咗糧俾伙計之後，佢還唔起，跟住就喺嗰度上吊咯。哎呀！呢個聽過呢就係呢個人係同我哋拍出嚟嗰個靈體個成個複製樣片嘅樣咧，係完全一對埋係一樣樣咁。根本係嗰個人咯，即係話。咁之後佢係有心俾你見到，而希望件事或者佢唔知會唔會想講出嚟，或者佢會舒服啲。我哋有咁嘅意念，就係希望有人知道呢件事之後咧，或者佢嘅親人又好，或者我哋做得到都好啦。希望係超度到佢咯。咁一定要啦，如果咁。但係你哋淨講呢一個故事嘅主人翁咧，係我最記得係賣個報紙嘅添㗎咯喎。係啊，出咗好多份都有。因為我記得睇個報紙喎，直情。係。當其時我睇完之後，我哋成班都驚咯，就話我而家覺得佢想我哋做嘅就係。盡快將呢件事確定咗，然之後等佢有某關方面嘅人士可以幫到佢咯。即係可能會唔會叫沉冤？唔知係咪咁講啦？係咯。件事係可以係令到佢得到安息嘅，咁樣係咪咧？所以就藉住你哋，希望借助你哋嚟幫佢。我希望我做到啦。喂，唔出奇，即係可能係個緣分問題。即係如果真係咁樣嘅話，你幫咗就當積福咁樣咯。我哋嘅諗法就係希望係咁樣做到咯。我想問一問啦，你哋自己本身咧去拍嘢嘅時候，你哋係即係要做一啲嘅工作係咪？咁就想要拍一啲即係一啲嘅所謂鬼地方啲嘅地方係咪？咁但係喺呢方面嘅嗰個出發點係其實係做咩？會唔會係因為呢樣嘢而令到呢個靈體覺得你哋有咁嘅 channel 或者有冇機會幫到佢？即係究竟你係為咗從節目出發啦，所謂嘅，抑或係一啲研究出發，抑或點樣咧？其實我嘅出發點係純粹係想介紹翻香港每一笪地方相傳盛傳最猛鬼地方咁樣。有呢啲咁嘅地方咁等人去睇。咁但係我哋去拍嗰陣咧，就一路都係諗住個意念就拍到出嚟就好啦。但係就即係一個假象咯，大家開開心心咁咯。但係到正式拍到出嚟嘅時候，反而我哋覺得有啲嘢應該要做咯。嗱，咁你可以當一個緣分咯，即係真係一個 message 咁啱，佢又知道你可能即係真係從呢個途徑可以幫到佢嘅，去揾嗰啲人去幫手嘅，咁所以可能係咁嘅。咁而家你哋下一步會點做啊？下一步我哋會係盡快去揾人確定呢個靈體出嚟呢個靈體到底係事實定係咩咯？我哋亦都會想知道死者嘅
家屬佢哋點樣處理咯。咁我又希望佢盡快即係超度佢咯。佢係有一種好哀怨嘅感覺，望住你，我自己都會毛管動㗎。係當然啦，梗係同埋即係始終感受到靈體嗰剎那係一定驚啲嘅，一定會咯。好啊，咁我哋又睇下會唔會真係喺呢方面有冇即係一啲嘅資料上邊又可以補充翻咁樣。好啊，係咯，又或者可以大家互相即係溝通下清楚啲咁樣。我亦都其實我都希望呢條片能夠有某方面嘅人士可以真係可以去攞去研究，因為我哋亦都唔係話純粹話為牟利去做呢樣嘢咯。咁我相信，譬如你咁講啦，都希望即係做翻啲嘅福德俾翻呢個死者，咁都係從個心裏面出發。唔係你當就算幫人都應該嘅，我覺得，係嘛？從一個善心開始。好，唔該你先。唔該晒你啊，拜拜。